呢度生日快樂啊！多謝39係咪？最後一個三，最後一個3字。係啊，之後就20歲啦，開始。想唔想結婚啊？身體咯，冇啦，提結婚嘅，係咯，身體30歲唔係40歲前結婚嘛？都過咗，人哋係30歲前結婚㗎。人哋話30歲前結嘅咩？人哋話係人哋話㗎。哦，你有冇留意到阿寶琪隔空唱生日歌俾你聽？靈體新聞，sorry。你幾時唱？佢嗰日出席活動嗰陣時，特登唱俾你聽㗎。今次有啲朋友即係睇唔過眼，話太耐啦，頂唔順啦，咁佢哋就自組咗個 team 去搞啊。咁多謝佢哋。係，因為我自己唔係一個太有儀式感嘅人咧，所以我唔識得搞生日會。我自己生日都唔搞嘅。你生日，你唔係好少慶祝生日嘅？冇㗎。我唔慶祝生日嘅。同我同事2個人過咯，今年都係次年年都係，即係好開心喎！年年都有嘢做，原來係啊，年年都有嘢做啊！生日係通常生日節日都好開心，同同事一齊過就好開心。咁會唔會收貴啲㗎？嗰次唔會，生日唔會，生日係我嘅日子，所以唔會㗎，唔會收貴啲。係啊，同埋我每年嘅願望都係生日有公開。